Hello，大家好，我係阿偉，今日帶大家嚟到咗端州嘅時代星湖印記嚟睇一套啱啱落地嘅一個作品。咁呢度呢係一個100方左右嘅一個細戶型，咁做咗一個中古風嘅，咁就帶大家一齊從入戶開始。好，從一入戶可以見到呢個鞋櫃呢係用咗一個胡桃木色嘅，咁就中空呢度。睇到業主都非常用心擺咗啲好多嘅小飾品喺呢度嚇。咁下邊呢，我哋都做咗一個懸空嘅一個放鞋位，係咁樣一翻到嚟呢，咁就除鞋啊咁樣擺喺呢度都非常方便，係擺下拖鞋啊咁樣嚇。咁呢度呢，就做咗一個換鞋位，換鞋位度咁呢都有燈帶啊同埋掛衣區。咁譬如依家天有少少凍啦，咁外套啊翻到嚟可以掛喺呢度嚇。咁呢個胡桃木色咧，同整體嘅風格咧都係非常之搭嘅嚇。咁就嚟到咗我哋嘅呢個餐廳，餐廳業主選擇咗一個倒台嘅形式喺呢度嘅嚇。咁呢個倒台咧係用岩板去搭配一個都係胡桃木色，咁對應翻我哋嘅櫃啦、牆板啦，係呢個顏色係非常適合嘅，可以呼應翻嘅，同埋業主選擇呢個凳啊咁樣都呢個顏色都非常之襯翻。見到呢度有少少石膏線條去點綴，咁全屋呢就係電視背景同埋梳化背景係有少少呢個石膏線條，咁就係作為一個少少嘅點綴，就唔好做太多嘅係。咁同埋呢個電視櫃啦，電視櫃大家可以睇下呢個係整體抽拉嘅。咁可以將呢啲路由器啊，同埋我哋嘅電視盒啊，可以全部收埋喺入邊，係就可以唔見到插頭啦，就可以拉少少線出嚟就可以見到，就可以用到啦。係好，再嚟翻到我哋嘅天花，天花都係做咗一個無主燈，兩邊藏光，跟住有搭配翻射燈呢個聚光點啦，同埋2條軌道燈去補光啦，係。同埋大家見到呢度陽台呢度呢，本身係有一個趟門嘅，趟門拆咗之後呢，咁喺呢度就做咗2個角呢，就做咗圓弧嘅。咁呢個呢係一個中古風嘅一個特點嚟嘅，係就冇咁多圓角，咁會好睇好多。係咁再嚟到陽台呢，哇！呢個陽台之前可能大家見嘅風窗呢，都係黑色啦，同埋啡色啦比較多。咁呢度咧就選用咗用呢個白色去一個窗框分色，係出邊係都係一個黑色嚟嘅，咁入邊就選擇咗用呢個白色，咁襯翻成個風格咧係非常之適合嘅嚇。咁見到業主喺呢度做咗一個非常 hea 嘅一個空間啦，小空間啦係。咁見到哇呢度擺住露營凳、露營台嚇，同埋呢度有少少呢啲作油嘅小物品啦嚇，同埋呢啲哇呢啲綠植好正，係咪好有 feel 啊？同埋呢度天花做咗一個格柵天花，咁呢種天花呢，就係有一種好處，就係唔會有蚊蟲啊會喺上邊積喺嗰度咯。係呢種係全密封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可以選擇呢種係。咁啱啱呢就講漏咗一點，咁就可能好多街坊就會驚封，我得一個陽台，但係我封咗陽台之後，我晾衫去晾喺邊度呢？係咪要晾喺呢邊裝一個晾衣架咁樣去晾？咁會唔會好醜呢？咁點解呢個業主就佢喺呢度做咗個休閒空間？咁佢晾衫晾喺邊呢？好，帶大家睇下，咁就可以選擇呢一種比較便捷式嘅一個晾衣架，咁可以磁吸喺玻璃上面，咁其實要晾嗰時就可以摺疊出嚟就可以用啦嚇。咁都可以選擇翻我哋嘅一個洗空一體嘅洗衣機，咁呢種呢都可以有大洗空一體嘅功能，就唔係話一定要一台洗衣機一台烘乾機咁樣嘅嚇。咁同埋呢度呢係做咗一個電動窗簾嘅，咁如果大家唔想坐喺梳化度，譬如坐喺梳化度就唔想起身去拉窗簾嘅話，可以選擇咁樣嚇，可以同大家展示一下。可以即係
大家可以睇下，如果啱用中意嘅話，就可以做喺自己屋企。係。咁客廳區域呢，咁就同大家介紹到差唔多啦。咁就帶大家入房去睇一下細戶型啲房呢係點樣去整嘅。咁首先呢，喺門口就見到佢呢個房門呢係換咗嘅。當時開發商呢嗰個門嘅顏色係一個淺木色、軟木色，係同呢個風格呢係唔襯嘅。咁就換成咗同胡桃木色係接近嘅接色呢個去搭配翻。係。咁就嚟呢間房睇下先。呢間房呢，就業主係作為一個客房嚟做，咁就暫時就未擺床，係後邊需要擺張床就 OK 啦嚇。咁見到呢間房呢，就冇做其他太多嘅嘢，咁就做咗一個櫃。咁咧呢個櫃呢，哇！呢個儲物空間就犀利咯，好多嘢可以擺好多嘢，上面呢度可以擺冬季嘅棉被啊，或者係比較大件嘅嘢。咁呢個區域呢，就可以擺少少我哋短嘅衫啊，或者褲啊。咁呢個區域呢，就可以擺我哋嘅長衣啊，咁樣即係分區域去掛衫咯，可以達到係。咁下邊呢，仲有做啲抽筒啊，咁擺下細件嘅衣物啊，咁都非常之好嘅嚇。咁呢度呢，就大致就係咁樣啦，擺張床就可以作為客房去用啦嚇。咁我哋再睇下一間房。呢一間房咧係業主嘅細路仔去居住嘅，咁咧有細路仔居住需求啦，同埋一個儲物需求啦，同埋一個學習需求啦。咁就呢個房間咧係比啱先嗰間房仲細啲嘅，咁就睇下細房間係點樣去滿足呢三個需求。首先呢張床咧係一個米2左右、米2、米3左右一個床，咁細路去住嘅話係足夠嘅，係咁。同埋呢個衣櫃呢，衣櫃都非常大啊，可以打開俾大家睇下嗱。如果係一個細路去居住嘅話，係呢個儲物空間呢都係非常之足夠嘅，係。同埋佢下邊呢都可以有一個儲物嘅嚇，同埋呢度食咗呢個飄窗位呢，喺呢度可以坐住望下出邊嘅風景啊，咁都好正嘅嚇。咁見到呢度有一個學習需求啦，咁呢度呢就擺咗做咗一個書台，上面吊櫃啊，呢度仲有燈帶嘅，係咁樣呢，一個學習氛圍都 OK 嘅，好正嘅嚇。好，跟住落嚟就帶大家睇一下主人房。主人房呢度呢係擺咗一張米8嘅床，哇！呢個米8床真係好正啊，同埋一個超大嘅衣櫃。呢個衣櫃呢，有做咗一個床頭櫃，同埋床頭櫃結合梳妝台嘅一個櫃面，係咁呢就業主喺呢度化妝啊，咁擺下化妝品啊，咁都呢個功能性都非常好，係。同埋呢個有做個開放格啦，咁樣係擺下啲化妝品啊，或者係玩具啊，咁都非常好，係。咁就睇翻呢個飄窗台，係利用飄窗台係做咗一個工作台啦，或者係擺下嘢啊，咁樣都好好。咁譬如係坐喺張床呢度，跟住做下工作啊，咁樣都 OK 嘅，係。咁見到呢度都有做咗一個玻璃格嘅一個展示櫃，咁見到業主都擺咗一啲比較中意嘅嘢喺入邊嚇展示出嚟。呢間房呢，就基本上就做咗呢啲嘢，咁同埋有一個床頭半高背景啦，咁加埋滲燈嘅效果係。咁同埋牆身呢，係選擇咗一個可可蛋奶嘅一個油漆去做嘅，係比較切合呢個風格嚇。咁同埋全屋換咗房門同櫃啊，同埋佢嘅軟裝啊，都係一個色系。咁同埋搭配翻呢個磁吸鎖，係咁比磁吸鎖咧比較靜音少少。咁今日呢一套中古風嘅作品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大家如果有裝修同埋設計上面嘅疑問咧，都可以揾我哋喺下方評論區嗰度聯繫我哋。咁咧，我哋唔單單係做硬裝，咁如果軟裝上面有疑問咧，我哋都可以提供建議或者案例俾大家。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